佢考地稅啊嘛。咁你話一般嘅人點上車？好多時候啊，所以咪變咗而家真係個個都同佢哋供緊樓咯。唔係你做樓即係做樓奴啊，你焗住啊！有錢都而家都唔會買啦。你30年租屋你又唔夠資格，你抽居屋你又唔係次次冇，又唔係次次有機會抽中。你未必一定有㗎嘛，抽。而家抽居屋嘅交表費都有加價啦，明明200幾，今期就300幾。因為點解佢一路睇住個地產市場啊嘛，如果佢好景嘅咁咪就升晒咯。全部都係一樣㗎啦，因為羊毛出在羊身上㗎嘛，咁多嘢。冇錯，睇住佢變化咯。佢首先講過，首先講咩？我知啊，嗰個分銷黐線嗰啲，點解啲人做得出嘅？唉，攞去煮埋咁嘅真係，不過佢都唔會有機會放出嚟㗎啦，喺入邊一世嘅。唔係啊，仲有你又唔係攞刀殺嗰啲嘢，刀殺先攞。我嗰度咩啊？纜車嗰度吊車。唔知啊，佢哋話入去東涌啊，同個女。東涌嗰度唔係纜車，吊車嗰度咯。媽咪咧就話提議同佢去海洋公園。海洋公園好貴，值得去啊！因為佢唔使錢啊嘛 BB 唔使啊，但係你大人咁啊400幾蚊，好似而家唔止啊嘛，唔係300幾啊，好似加咗。所以阿爸爸話有咩好玩啫？又要熱又要排夠晒，我哋嗰啲唔使錢就話冇所謂嘅。我哋唔使錢就可以。我哋唔使錢咪可以咯。即係如果你話你唔使錢，但係大個咗啦嘛。重好多㗎啦嘛，你真係孭帶都孭唔到佢。咩冇得孭㗎。女開心啦。我360寶蓮寺啊，寶蓮啊。360嗰個吊車啊嘛。佢就係同佢呢個同佢坐吊車。寶蓮寺又好靚。佢落下床租俾即係嗰啲人去嗰度旅行啲啊，我試過去過一次，又跟啲同學去，讀書。即係讀小學啊，好開心喎！第2年去都 OK 啦，離晒譜。第3年都去彭福，跟住佢話：媽咪唔好參加啦，又係彭福公園。即係去旅行你有權唔參加㗎嘛。咁啊，學校搞啊。即係我意思話去。好多學校搞。係啊，因為唔使錢啊嘛。我意思即係話，你1年班去完，2年班去啦，3年班都要去，佢邊有意思啊？去到啲人冇乜好行啊嘛，對住個太陽係咁曬，好熱㗎。一次兩次去咧，都話仲有興趣，3次都係咁去喎，跟住話阿媽唔好參加啦，我唔去啦，又熱又辛苦，好辛苦㗎。係啊。父母都係咁樣，父母都係咁樣，不型啊！千祈唔好瞓，一瞓咧今晚就唔使瞓，我都而家好攰啦已經，琴晚成晚冇瞓，今朝又咁樣。不過你係早出門口嘅，8點半就出。我以為你9點鐘，我喺樓下，我落樓下，咦？企一陣，跟住見你落，咁我WhatsApp你，你話啊，唔係去咗好多次㗎啦，福建最近。好啊，行落去食完啊，買埋餸。係啊，買埋餸翻嚟。係啊，又唔係買餸嘅，有時買啲嘢。即係總之買啲嘢啦嚇。翻嚟搭車咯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度咧，我試過攞用住咧食飯。呢度啊，呢個喂，嗰啲肉你張卡我。咁我跟住咧，我有對咗1、2次之後。
仔咁喎，你發一劈嘢，因為入邊咧啲水仲喺度，仲蒸，即係你水仲蒸，蒸得唔夠時間咯。唉，我心諗你心理收得唔係錢，你應該俾個做翻好啲嘅水準專業嘅水準。我只係好想寫個投訴信，唔係我哋啲全部個師傅梗係瞓咗覺，因為賭錢就輸咗好多錢，冇心機整。寫我唔會瞓咗覺。啲離曬譜啊！我有個人車嚟送嚟，佢唔係今日嘅食品喎，佢點心喎，係可能成個禮拜嘅做好晒喺雪房搬俾你嘅啫，雪櫃。咁啊，你翻去蒸翻熱佢啫嘛，包又好，燒賣又好。都話製成品喎，總之唔係而家係嗰啲製成品喺度，你哋去酒樓邊間每日要需要幾多貨，佢咪供應俾你。即係好似佢啲燒味，全部燒半生熟嘅，嗰啲叉燒啊、燒鵝咩，全部半生熟噶嘛，燒咗，咁我運落嚟，嗰個貨車咧就負責將呢啲咁嘅食品咧就翻去工場，又係分佢俾翻俾酒樓嗰啲咁嘅燒味檔。正常啊。佢啲生意嘅食品全部都係咁嘅方式嚟噶嘛。喂！唉，我都唔係好欣賞呢度，都係一樣嘅方便近啊。佢咪同方記做法一樣咯，收幾蚊茶就唔使加一。咁你冇用啊嘛，呢啲嘢唔好食，冇人幫襯。好多人都係咁講。你唔好食，我情願嚟到呢度，不如坐2蚊車落去。仲有喎，嗰個老細咧好鬼死招積喎。譬如日都唔係個男人啊，叫佢攞啲嘢或者咩嘢咧，佢你真係做老細，佢唔攞嘅，佢夾要啲伙計嚟攞，好意思嘅。你有冇嘢買呢度？你係攞呢度淘寶啫。我淨係淘寶我都唔攞電啦，未有信息俾我。交咗費就翻上樓咯。翻上樓，翻上樓。出咗去先。等佢平靜先。你知啦，唔係一陣。係啊。PK 咗喺個車度。
不如將女子變多我都冇啲啊！ 1000歲小生1000個啊，10月懷胎啊嘛，差唔多有你而家唔生冇1000歲。點解啊？你買孔子都冇咁多㗎，點解啊？身體行嘅結構係冇咁多，就構構係咁多。如果張排名爭1000個啊？要㗎，打要應該咁一般身體咁多就唔多㗎啦，可能男仔行嘅都可以話打過我點解啊？而家都幾大係啊，唔係大雄和正康大過咗成年後啊，正康大過咗成年後。點解哆啦 A 夢見唔到成年嘅大雄同埋成年嘅正康㗎？講啦，係啊，因為有可能有人飆死哆啦 A 夢就見唔到佢咯。做多一個啫咩啊？唔使嘅喎。點解都啲零件變成機械人啊？係啊。咁有冇見過啲機械人㗎？有冇啊？人㗎？